呢張合照大家睇睇，有冇人認得呢位咁光陽嘅正氣大叔啊？剪住一個中國經典嘅平頭，佢就係傳說中拒絕送演嘅呂二寸先生。話說當年拍攝《關公大戰外星人》嗰陣，入邊有一個中國司令官嘅角色。直到有一日行街見到大家食嘅招牌，我就諗呢個咪正正就係我要揾嘅人咯。咁大家可能會問我係點樣揾到佢啦？其實好原始啊！我直接撳中登門造訪，佢第一句就問我：咁點解你會想揾我呢？我心諗撲街啦，唔通直接同佢講係因為佢夠中國特色。當時有個腦高速運轉，用咗啲說話藝術話俾佢聽，係因為大家食本身嘅名氣，而佢又有一個咁光陽正氣嘅形象，好適合演呢個角色。點知佢聽完之後好開心，一口就應承咗，仲特登請我去 TVB 嘅飲食天王頒獎禮睇佢領獎添。事後阿呂生仲問我可唔可以幫佢新鋪裝修俾啲意見添，咁我就同佢講：喂，我唔係讀室內設計嘅。點知佢答我：你係大學生嚟噶嘛，讀咁多書點都有啲嘢啦。當時我唔好意思推，又硬住頭皮咁樣鳩噏啲嘢。我諗起嗰陣時候啲地方呢，賣衫嗰啲鋪頭呢，有時都會用文革風格嚟裝修，好似幾撚型咁樣。我就同佢講：不如試下用呢個做主題啦。點知佢聽到之後面色一沉，變到好認真咁樣話：細佬，文革嗰陣樹皮都冇得食啊，點會有人想喺食肆諗文革噶？果然親身經歷過呢啲嘢嘅人，睇法真係完全唔同。就好似而家如果有人開鋪用雨傘運動裝飾做主題，我都覺得幾反感嘅。後來好彩佢都冇嬲到，仲好開心咁講話條片出咗街之後可以喺佢間鋪頭度重複播放添。咁至於點解後來冇揾佢演出呢？就係因為我同老師講起呢件事，佢睇完劇本之後就問我：如果拍咗出嚟對佢生意有影響，甚至俾人封殺，咁即使係佢應承過嘅，其實我都係害咗佢，所以最後都用劇本改動為理由取消咗佢嘅客串。我仲記得當時佢係嬲咗嘅，從此之後佢就冇再覆我 message。揾佢演出呢，效果可能會好撚爆嘅，但係如果要靠半呃半氹嘅方式去完成條片呢，咁就算出到嚟個效果幾好都好啦。我諗到咗而家呢，我都唔可以理直氣壯咁樣去講呢條片咯。所以咁多年之後諗翻起呢，我都覺得冇做錯。今次條片就講咗咁多先，歡迎大家留言話我知，想我下一條片講啲咩題目，講下以前啲嘢啊，或者係一啲業內嘅秘聞咁樣嘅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